疫情一完咗一兩個月咧，樓市應該就會彈嘅。呢個時間啊 ，hold 呢啲優質單位嘅，基本上唔使平5-10咧，可能佢已經賣咗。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 Candice。 住屋问题向来香港人最关心的议题之一，个个都想抠低位上车，但疫情之下楼价是不是真的会大跌呢？而现在又是一个合适的上车时机呢？今天美联智库频道找来资深测量师张乔楚，现在美联物业港澳住宅部行政总裁布少明布先生和大家倾倾。不过倾偈之前提提大家，如果还未订阅我们频道，快点订阅啦，还要按下订阅旁边的钟仔，我们一有新片你就不会错过啦。疫情至今其实已经超过两年了，想问问两位，其实对于普罗大众最关心的楼价影响有几大呢？市场就有声音认为我们可以参考2003年 SARS 和金融海啸， Vincent 你怎么看？其实如果你说看金融海啸就很远的，因为你是说97年10月的时候就真的金融海啸了，但是其实金融海啸是接2、3有不同的事件发生的，在过了金融海啸没多久就到科网股爆破了，跟着2003就入沙士了，基本上其实很长时间都不是说个市况理想的。如果大家记得当时的利率是双位数的，就是贷款的按揭利率，所以97年我估计参考作用不大的，同埋97年是因为这个金融危机而引发的，跟08年是类近的，所以我估97和08那个教训就未必是太直接。咁我哋反而集中睇2003啦。2003年嘅 SARS 嘅時候咧，我哋就認為咧嗰個樓市啊，同埋個經濟啊，應該咧就好快好轉。個原因就係當其時覺得嗰啲疫情咧，去到呢一個暑假，咁就會好噶。咁但係你見到嗰啲疫情咧，係經歷咗寒冬再加炎暑都冇事嘅。咁即係話咧，嗰啲疫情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會係經過某個季節就可以改變啦，咁又唔可以做一個最大參考。最大情況就係2003呢個特點嘅，個市況回暖咧就唔係因為九月我哋大家宣布啊冇啦冇 SARS 啦，就即刻回復。最主要係因為當年咧就開放自由行，咁所以變咗咧嗰陣時成個經濟咧都個好大嘅帶動，只係好似感覺上年頭就差，年尾開放自由行咧其實慢慢已經係好轉，之後係大大咁好轉。咁我哋反而睇翻今次啦，今次嘅疫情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喺2020年1月23日就係一個新冠病毒嘅開始啦。咁如果你睇翻第一期嘅時候就係2020年嘅1月23日去到3月初，咁我哋睇下個市幾時反彈咧？其實當其時咧喺開頭2020一月嘅時候，一知道有呢個新冠病毒咧，就跌咗21%，就係嗰個成交個金額，即係嗰個總體個住宅買賣金額。個宗數跌咗13%，咁但係跟住咧之後，你發覺好快啦，二月咧啲人就覺得，都係同沙士差唔多啫，快啲要留底執平貨啦，就即刻反彈，那個宗數咧彈咗29%，咁但係知道大家發現咗之後，咦，唔係三月仲嚟緊喎，咁但係都唔係好差喎，原來宗數都升咗8% 喎，都仲，咁咧但係咧之後咧就去到四月啊，咁啊再去跌升翻6%，收窄咗升，但係升啊唔係跌喎，咁咧但係你見到好快啦，頭先講過啦，三月之後咧就已經係第一波就完啦。咁但係咧，去到五月咧，原來你見到個成交宗數咧升咗幾多？升咗成46%。咁即係大家都覺得，應該今次同沙士差唔多啫。五月啦嘛，仲有再7月到9月應該就彈翻上嚟就完啦。咁啊當然啦，就好景不常啦。你去到第二波嘅時候，3月到4月又嚟一次啦。咁但係3月到4月嘅時候咧，原來發覺五月咧又升翻上去咯，仲要升幾多？宗數升46%，金額升50%多。咁即係第二波大家都仲未意識到嗰個疫情係咁長嘅。去到第三波同樣啦，都係好快啦，即係譬如喺20207月底、7月5日去到10月底，其實你見到11月啊，已經又彈翻上嚟啦。11月、12月，咁反而去到第四波就真係見真章。你見到2020年11月21日開始，去到5月底嘅，咁但係其實咧，你睇到去到5月底咧，過咗啦，但係個升咧都係升7%，去6月都升5%。跟住咧，你見到咧一路落落去咧，去到7、8、9月咧，其實都麻麻地嘅。咁即係啲人咧就開始調整個心態，之後要耐少少時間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去到第五波啦，我哋預計咧，睇翻以往嘅教訓咧，就係1、2個月咧，因為個疫情一完咗1、2個月咧，就應該就會彈噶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可能咧就會長啲，可能係2到6個月。咁啊，如果咧我哋以最好嘅心態去理解啦，假設6月完嘅，咁應該理解去到年底前咧，應該乜嘢都好翻曬啦。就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咁咯，係啊。
咁即系 Vincent 觉得疫情之下啦，楼价其实终需一弹嘅，即系可能过咗去之后就会弹得起啦。咁布生你又点样睇呢？嗱，我哋即系见到第一至到第五波嘅疫情开始发生咗啦。咁每波疫情咧，最严重嘅时候咧，咁我哋见到啲楼价都系跌嘅。咁由跌咗 1.4% 至到最深嗰次系 2.5%。但系当疫情即系放缓嘅时候咧，佢就即刻升噶咯。无论系成交量同埋呢个成交价咧，佢都会反弹翻嘅。即係以第四波疫情啦，就升到第五波疫情咧，咁足足都升咗差唔多接近9% 啊，係呢個係個升幅係最多嘅。咁你譬如舉個例子，第一波疫情買嘅話咧，咁啊跌咗二點幾喺個疫情最嚴重嘅時候，咁但係過咗疫情之下咧，佢又反彈翻4.3%。咁總結嘅經驗咧，即係始終利好因素不變啊。我成日都疫情係其中一個因素啫，同埋短暫嘅。咁但係長遠呢啲因素，譬如話息口、呢個供應量同埋呢個市場嘅資金啊，係如果仍然係多嘅話咧，當疫情一過嘅時候咧，咁所以見到咧都係會反彈翻。咁所以喺個疫情咧，我都叫啲同事叫啲買家真係有心揾樓嘅話咧，快手少少，即係疫情嚴重咧，你買嘅話咧，通常都係會賺到錢嘅。有咗辣椒捆绑之后啦，依家普遍业主持货其实都超过3年噶啦。而布生同埋 Vincent 都觉得啦，喺疫情之后，香港楼价可能会迎嚟反弹。咁依家未尝一个好好嘅入市时机啊吓。不过入市大家都想执笋盘，究竟笋盘嘅定义系啲咩呢？有冇啲准则可以帮我哋判定呢个盘系咪属于笋盘呢？嗱，笋盘咧，一般人心目中嘅所谓笋盘咧，即系比市价低吓，即系市价做紧100万。有个盘话90万肯卖，足足平咗一成，咁就系一个笋盘啦。咁另外一般人亦都心目中咧揾到心头号，即系个盘好啱自己心水，咁佢都觉得系揾到笋盘。我成日都话叫啲客人，我啲朋友，喂呢、這个盘笋唔笋？我话旧年8月佢做紧几多钱先？吓，如果旧年八月佢做600万，而家系504万咧，即系跌咗 10%， 我觉得呢个系笋盘。吓，因为跌 10 咧。我都覺得係已經係一個幾大嘅跌幅，咁如果跌咗5% 咧，都值得考慮嘅。即係你話有冇啲跌10%咧，就市場暫時係少啲呢啲盤嘅。咁第二嚇點樣揾到筍盤啊？其中第一留意美聯嘅網啦，我哋都有一專欄咧係減價盤嘅，啲業主一減價咧，我就即刻就掃佢出嚟噶啦。咁你可以留意到嗰啲盤口減價，你咪即刻留意一下咯。第二點嚇同啲 agent 咧密切啲聯絡啊，因為始終 agent 係最鐵業主嘅，呢、這個業主減價，邊個業主係比較心急啲賣嘅，佢哋都會係比較清楚啲。啊，咁你密切聯絡嘅 agent 一減價，你就即刻通知我，我好有誠意嘅。咁變咗啲 agent 咧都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嗯，咁 Vincent， 你同我哋前線同事做咗朋友未啊？有冇多啲去睇盤啊？而家當然要啦，如果唔係點會買到貨咧？係咪啊？咁做朋友買唔到貨啊？係啊，我都贊成啊，報三個，即係當然頭先講價錢係好緊要啦。但係其實阿布生講咗一個重點，就係話你想買啲心頭好咧，即係譬如假設啦，而家啲人好中意買啲連天台啊、連平台，因為疫情啊嘛，出唔到去嚇，可以出去平台、出去天台。呢啲單位特色户咧就唔係咁易平時可以買到嘅。係當然而家咧業主都會覺得呢啲係正嘢筍貨，因為大家都因為疫情下出唔到去。咁但係調翻轉咧，亦都有人可能睇得個市淡啲咧，佢都會買呢啲單位。咁又或者多咗一手樓有類似嘅單位出嚟啦。咁所以我只覺得又唔係淨係要平，要平有時咧其實可能大家覺得係平啦，但係實際上可能只不過單位有裝修冇裝修，咁都有個價錢嘅差異，尤其是二手樓上邊啊。咁所以其實大家講緊嘅平咧，因為我哋淨係睇到數據，始終同股票嗰啲唔同啦。我哋睇唔，如果你冇睇到個內籠咧，其實都難講係咪真係叫抵咗。咁啊，所以我自己覺得最緊要買到自己想要個單位就好過話淨係講平幾多啊。因為其實你睇到樓市長遠嚟講，你計10年嚟講，每年都升平均成9% 嘅，即係除翻開嚟計。咁所以其實唔使太擔心，就係話會買咗啲即係貴價嘢，跟住賣唔出嚟。香港就比較難見到咁嘅情況出現咯。先生提到一點，我都可以補充少少。佢就講啲優質單位啊，我哋叫特色户啊，或者有啲極高層靚海景咧，咁係喺市旺嘅時間咧，
通常啲盤好少放嘅，咁但係市慢少少啦，即係可能佢業主覺得啊，都後市未必咁睇好，或者都係放咗佢先套現嘅話咧，咁啊呢個時間啊 hold 呢啲優質單位嘅時間，咁但係當然呢啲優質單位咧就好少話超準嘅喺個價錢啊，因為佢貼市價賣啊，甚至乎市價賣咧，其實好多人 hold 緊呢啲盤啊嘛，咁所以都要即時承接，所以你諗住買啲優質單位咧，就唔好用我頭先嗰個計算方法啦。同高位比五至十喎，基本上唔使平五至十咧，可能佢已经卖咗。原来系咁样噶，咁事不宜迟啦，各位准买家，快啲联络我哋前线同事，睇有冇啲优质单位合理心意啊吓。我哋今日时间差唔多，最后再次提提大家，记得订阅我哋频道，仲要揿埋订阅隔篱嘅钟仔，咁我哋一有新片你就唔会错过啦。我哋下次再见。如果唔想错过我哋嘅最新资讯，即刻订阅我哋嘅频道啦！美联笋盘 App 赢得 App Store 用户最高评分，全新地区百科登场，搵楼卖楼，美联够快手。